點解你唔係一個好人啊？笑下，唔係你個人都幾好啊！都係靚仔都嚟，有身材。你超打！我知道。我哋啱落嚟啦。唔好再玩。我已經知道啊 ，Wendy， 你講你呢度講 Wendy 啊？係啊 ，Wendy 啊，唔會啊。其實我哋冇講 Wendy，你自己講 Wendy。真㗎，我邊冇可以講過，你自己冇亂講。有嘢要講喎。講。我知啊，其實阿 Wendy 係咪一直即係一早已經拒絕咗你㗎啦？交選之後 Wendy 拒絕啦。係咪啊？我印象中係唔係？我都唔得閒講。你就完咗啦，講完啦。